妹妹，我哋今晚又嘟好多次好冇啊？咁係好，你想點樣嘟咧？你想點就點啦。我想掹晒啲閪毛，因為我啲膠毛太多啦，我驚阻住啊！我驚阻住唔夠暢通啊！點冇啊？你掹唔掹啊？你願意嗎？我不願意。你不願意咁我掹晒啲膠毛。你剝啊！你剝啊！妹妹你揸住我條隔嚟剝。妹妹你嚟掹啊！掹啊！哎呀好痛好痛！哎呀撳啊抽筋啦！大家會唔會感覺如何啊？大家會唔會感覺如何啊？好，十分之好。我啲膠毛全部剪翻剪佢啦。唔係啊，咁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嘟味。你中意？咁你擰轉啦，唔該。擰轉啦。我怕啊！我可以試下啲。因為太會有啲血聲啊。死啊！妹妹，你感覺你做乜嘢啊？你怕醜啊？妹妹，你做乜嘢啊？哥哥隻翻啊！我知道摘掉個紅晒，你冇咁啦，你冇唔開心啦？笑，笑。嚟啦，我哋再嚟過啦。我呢個360度旋轉巴嘅設頭好撚正嘅，咁覺得好撚正，我覺得好撚正。你覺得好撚正，我唔覺得好撚正。嚟360度旋轉巴黎鐵塔啊！呀，好嘢，俾我！